點樣創造一個類似 Manus 同埋 OpenCloud 咁樣嘅 AI 模型？大家新年好！今期係一個 AI 學習課程嘅進階版本，我將從零到一演示一下具體嘅搭建流程，點樣利用 DeepSeek 生成嘅 C++ 代碼，加上華為雲嘅免費 API 額度，成個過程呢都係喺 Windows WSL 裏面進行嘅，唔需要顯卡，新手都可以完成。我哋直接開始操作。首先，我哋打開我啲電腦，進入 WSL， 我哋輸入呢個命令，然後進入呢個項目嘅目錄，或者唔需要進入都可以。而家呢個目錄呢，就係呢一個咧，就係我哋就係用 C++ 幫我生成一個底層嘅代碼框架啦。我哋亦可以直接喺 Windows 呢度打開嘅。我哋直接打開我啲電腦呢度，直接喺呢度進入又可以。就會睇到呢個代碼咧，就係用借助呢個網頁版嘅 DeepSeek 幫我做出嚟嘅一個底層嘅架構。我哋而家測試一下，佢可唔可以運行？我哋直接喺個 WSL 入邊輸入呢個命令。我已經新建好咗呢個容器噶啦，而家最主要係演示一個測試過程啊。呢度再重新輸入過，而家就進入咗呢個容器入邊啦。咁我哋進入呢個文件夾，再進入呢個編譯嘅文件夾入邊，呢度係冇內容嘅。我哋可以喺度入嚟睇下。而家呢個係冇內容嘅，跟住我哋編譯一下睇下正唔正常。點樣編譯呢？輸入呢個命令，跟住佢喺度編譯咗，跟住呢個文件夾我哋刷新一下，跟住佢就會生成一個移進制嘅一啲混合文件。呢個係一個配置文件，跟住我哋就編譯下去，點編譯咧？輸入一個命令，跟住輸入一個12，呢個12嘅數字係一個線程數，因為我而家用嘅電腦係6核12線程嘅，我直接用最大12線程嘅運行佢。咁呢個就係一個編譯嘅過程啦。假如你輸入1嘅話，佢就會比較慢嘅；而家用12個線程一齊進行嘅話，佢就會比較快。最後尾咧，會喺度生成一啲執行文件，然後我哋喺個命令行入邊運行下呢個移進，呢幾個都係移進制一啲執行文件嘅。等佢編譯完成咧，我哋就可以運行佢噶。而家佢嘅不斷喺度編譯緊，所以佢就會增加嘅。嗰啲都係我哋之前我做嘅一啲，即係用DeepSeek幫我做嘅一啲測試文件嘅。咁我哋就進入 CD， 跟住就俾我測試一個 demo， 跟住咧佢就可以測試嘅呢個底層框架一個運行過程啦。所以喺而家係正常噶。正常咗之後咧，我哋下一步咧就係用呢個框架嚟學習。學習嘅話係一個大模型嘅一個蒸餾嘅學習過程，我哋可以直接用華為雲嘅一個模型，然後用
DeepSeek 幫我哋生成一個腳本，我而家喺度運行緊嘅，我可以暫停一下。暫停一下嘅話，我哋可以睇睇入邊有咩內容。入邊嘅呢個就我用 DeepSeek 幫我生成一個腳本。而家我冇運行嘅時候咧，佢嘅刷新一下，睇睇佢而家調用嘅次數，而家調用咗600次。如果運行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不斷調用嚟進行一個學習同埋一個數據蒸餾啊。又再輸入一個學習嘅命令，跟住佢又會自動學習啦。成個過程就咁啦。第一步咧就係用 C++，第一步係用 DeepSeek 幫我哋生成一個 C++ 嘅代碼底層代碼框架，然後佢嘅原理咧就要我哋輸入去俾佢啦。我已經構建好嘅一個底層框架，然後咧再利用華為雲嘅一個免費嘅 API 1000萬 token 嘅優惠券。而家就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啦，成個流程搭建嘅流程就係咁。最後尾佢學習完之後咧，就將佢所有內容再封裝，再重新編譯封裝一次。咁嘅話，呢個模型就係屬於我哋一個專有嘅個人一個模型嚟啊。我哋而家刷新可以睇睇，啱啱係600次嘅，而家未調用。如果調用之後，我哋可以睇到佢調用咗幾多次，用咗幾多 token。我而家用咗100幾萬嘅 token。我資源包咧就係之前有優惠券，有69蚊嘅一個優惠券，有1000萬嘅 token。而家就使用咗大概係使用咗200萬，仲有800萬嘅 token。好啦，今日嘅演示就到此結束。我哋用咗 DeepSeek 生成嘅 C++ 代碼，做出咗一個屬於我哋自己嘅 AI 模型。成個搭建過程咧就係咁啦。喺普通嘅電腦上，唔需要顯卡都可以直接搭建成功。希望對想喺 AI 模型上發展嘅朋友有幫助啦。如果你中意個視頻，唔好忘記點讚、收藏、關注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